好啦，各位同學早晨啊！咁啊，雖然見唔到我啊，但係都仍然係聽到我嘅聲音嘅，係咪好開心呢？嗱，今日咧我哋會學埋咧，除咗加減之外咧，我哋會學埋咧乘同除嘅方程嘅運算，同埋一啲咧方程嘅應用題嘅。咁啊，唔係咁難嘅。咁我哋專心啲去學，好冇？咁啊，嗱，望一望啦。咩叫方程嘅應用題呢？你睇到呢一條題目咯，我哋打開數學書嘅第20課先啦。呢度講到啦，每個鉛筆刨嘅重量呢係 R 克，三個鉛筆刨共重60克。咁其實每一條方程呢，其實都係一個故仔嚟嘅。咁呢個故仔係咩呢？呢個故仔就係三個鉛筆刨嘅重量就係 R 克，就係呢一個故事啦。呢度三個鉛筆刨嘅重量係 R 克，就係呢一個故仔。三個鉛筆刨嘅重量，咁你睇一睇點樣去用方程描述呢個故事呢？咁你會呢度個重點呢，就係共重呢兩個字。共重，佢就話俾我聽，話到俾我哋聽呢，呢一個故仔呢，係一條加法或者乘法嘅故仔嚟嘅。因為佢嗰個重點係共重，咁佢個最終嗰個結局係咩呢？個古仔嘅結局係60克喎。咁你睇到，咁如果最終個結局係60克嘅話呢，我哋就會呢個故事呢，其實最終個結局啊，就會係等於60嘅，等於60。前邊三個鉛筆刨就係嗰件事，共重60克，落手就係個結局。咁三個鉛筆刨又可以點樣描述呢？三個鉛筆刨，咁你要知道一個鉛筆刨係幾多先？一個鉛筆刨我哋揾翻故事裏面嘅資料啦。一個鉛筆刨咧係 R， 咁三個鉛筆刨其實係咪就係 R 加 R 加 R 啊？三個。咁啊，聰明嘅同學你就會用聰明嘅寫法啦。我哋可以寫做3R，係咪？3R 就等於60啦。咁點樣去嗱？呢條好明顯就係一條乘法嘅方程啦，係咪？咁啊，我哋知道我哋會用逆運算去解決呢一個方程嘅題目。咁你要睇到啦，如果係3乘以一個格仔等於60，係咪就咁嘅意思啊？咁啊，同學仔你自己都會識寫係3乘20啦，因為呢個係容易心算噶嘛。咁問題就嚟啦，呢個20係點嚟嘅呢？其實我哋就知道咧，呢個20呢就係用60除以3除翻出嚟嘅，係用逆運算除翻出嚟嘅。咁啊，我哋可以用一個簡單嘅例子啦。雖然呢個已經好簡單啦，我哋用一個再簡單啲嘅例子去處理咗一個乘法嘅題目先。舉個例。2乘以乜嘢等於8呢？咁我哋都知道係2、4餘8啊嘛。咁其實呢個4係點嚟嘅呢？嗱，本來我哋順住去計嘅時候就係2乘4等於8。如果我哋要揾翻個4，即係舉個例，我哋呢，呢個框框呢個其實係等於8同2，點樣組合翻佢出嚟呢？就係用除法啦。咁呢個就好似我哋之前呢學過嘅面積嘅題目。面積嘅題目，長乘闊等於面積，長乘闊等於面積。咁如果我哋要揾翻個闊度，係咪攞面積除長度就會揾翻個闊度啊？咁所以咧呢一個呢，我哋知道呢可以用逆算去計啦。咁你就唔好跟數學書啦。我哋呢就用翻我哋嘅學嘅方式，3R 等於60。R 呢，我哋就會直接用60除以3去做啦。咁當然亦都可以用分數乘法啦，咁樣去處理。呢個呢就更加叻啦，乘1/3去處理。咁啊，因為我哋如果用分數嘅話呢，就可以約簡啊嘛。咁 R 就等於20。
咁呢個你就要留意啦噃。好啦，咁呢度我哋唔講啦，我哋唔用佢嘅方法，所以我哋唔講呢度，呢個都唔講啦。好，褪落去。好啦，我哋試一試咧，做呢個堂課啦。咁啊，俾10秒你做啦。用我嘅方法做喎，唔係用書個方法喎。你喺空白嘅位置做就可以啦。咁相信應該做完啦。好 ，A 就等於60除以5啦，係咪？咁 A 就等於12啦。咁啊，應該同學仔都會做到嘅。又或者你可以咧用另一種，就係 A 等於60乘以1/5，咁呢個就可以約簡，你都會計到 A 係等於12嘅，呢兩種都可以。咁啊，之前我哋都好知道啦，等號要對齊啊，等號要對齊，見唔見到？等號要對齊。好啦，如果當呢度咧驗算咧一樣都係咁做。咁而家未知數喺左邊啊嘛，所以當 A 係12嘅時候，左邊就係 5A 啦，就係5乘12。就等於60，咁等於右邊啦。咁呢一個驗算就係成立啦。好，接住下一題。咁呢個又係你自己試下做咯喎，又係10秒。好啦，咁呢一度咧，你會留意啦。我哋之前咧都講過啦，我哋未知數咧通常要擺左邊。呢個咧其實佢陰你嘅，所以咧我哋可以將佢寫翻靚仔去，寫翻靚仔。嗱，咁係咪靚仔晒啊？成條數簡單咗。咁 W 咧就等於96，點做咧？除16嗱，呢個唔好理佢，呢個冇俾佢嘥出咗你。咁如果我哋唔想做除數，咁係咪即係 W 等於咁樣？係咪可以做約簡啊？咁樣叻嘅同學就可以約多啲啦，可以約4啦，係咪？或者約8啦，咁啊冇咁叻，我哋咪約2咯，都會好輕鬆做完嘅。咁你會睇到 W 就等於咧6啦，係咪6啊？係啦，係6啦。OK， 再嚟下一題。咁啊驗算我亦都唔講啦。好，呢度望一望，就係呢個題目啦。將一個重 F 克嘅綠茶蛋卷分成2件，每件有30克，又係一個故仔嚟嘅喎。咁呢個故事嘅結局咧就係30克啦，即係咁。而佢係一個咩故仔咧？佢係分密嘅故仔嚟嘅。咁啊，好明顯係除法嘅故仔啦。咁即係話佢要將一個 F 咁嘅樣嘅蛋卷除以2，就會等於30啦。嗱，喺方程裏面咧，我哋一般咧唔寫除號嘅，所以咧呢個 F 除以2咧，我哋會用 F 除以2去寫嘅。呢個喺份數除法嘅時候我哋學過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會用 F over 2去寫。因此呢條方程咧，佢個寫法就會變成 F over 2就等於30啦。咁呢個都能夠掌握啦，應該係咪？咁我哋又試下去解呢條方程咯噃，試下去解呢條方程。好啦 ，F over 2等於30。OK， 咁你睇翻幅圖，如果 F over 2係30，咁另一個係咪都係30啊？咁好明顯，呢個係就係60。咁呢個60點嚟嘅咧？其實係咪就係將呢個 F over 2倍大2倍啊？倍大2倍，即係將呢個30乘2，你就會揾到個60。咁點樣決定係乘幾多咧？就係視乎咧佢分咗做幾多嚿啦。呢度分咗做2嚿，所以我哋就係乘以2啦，係咪 ？F over 2就係話將 F 呢個嘢分咗做2嚿喎，每一小嚿係30。咁 F 其實係幾多個小嚿啊？ F 其實係幾多個小嚿？ F 其實係2個小嚿，30係1個小嚿，F 係2個小嚿。
因為佢話將 F 分咗做兩份啊嘛。如果我哋想知道 F 係幾多咧，咁 F 其實就係將30每一個小嚿乘翻2，就係 F 嘅總數啦。咁 F 就等於60啦，係咪？咁你都要留意啦，我哋個等號要對，sorry， 查咗添。你都要留意啦，我哋個等號咧係要對齊啊嚇，個等號係要對齊直線。好，呢版都唔講啦，你都唔好俾佢搞亂啦。我哋唔會用天平原理去做啊。OK， 咁就係啦，試下咧用啱啱柳 Sir 教你嘅方法去思考啊嚇，好冇？我哋唔好理隻貓貓啦。好，拜拜貓貓。好，拜拜。好啦，我哋諗一諗喎，X 而家咧係將 X 呢樣嘢分咗做5嚿，1嚿、2嚿、3嚿、4嚿、5嚿，係咪啊？將 X 分咗做5嚿啊嘛，每一嚿咧就係10，成個古仔係咪咁樣啊？咁你諗下 X 係幾多？係咪一眼就睇到 X 其實就係將10乘1嚿、2嚿、3嚿、4嚿、5嚿 ，X 其實就等於10乘以5啦。O 唔 OK 啊？好，咁咪驗算自己做啦。好啦，呢個俾3秒你做啦。3、2、1，做完啦，係咪 ？S 係咪直接睇到答案啦？36係咪好爽呢？好啦，再下一題。嗱，呢個其實見唔見到佢陰你啊？我哋話咗未知數要放邊邊啊，所以第一步就將佢交換位置啦，係咪？第二步係咪可以心算啊？係咪啊？就係啦，將 V 分咗做幾多嚿啊？佢今次分咗幾多嚿咧？分咗做7嚿啊嘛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分咗7嚿，每嚿係20，係咪？所以咧 V 就係2、7、1、14，再補0啦。咪應該都做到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啊總結少少先，再做堂課啊。咁我哋簡單嚟講咧，其實乘法做逆算就係除法，除法做逆算就係乘法，就係呢兩個原理嘅啫。咁啊而家咧用1分鐘時間咧做咗個堂課去，有1、2、3、4題堂課，唔使 pause 噶啦，我哋繼續去。咁啊同學仔咧一路做嘅識就一路做啦，唔識嘅時候你都可以一路聽啦。咁啊9R 嘅意思即係9乘 2R， 不過我哋唔寫，所以佢嘅逆算咧就係除數，佢嘅逆算係除數。R 就等於54除以9，咁 R 就等於6。咁叻嘅同學咧可以用54乘1/9去做。R 等於54乘1/9，咁可以做約簡，咁 R 都會係6。又或者咧有啲同人咧就鍾意咧咁樣寫嘅 R 就等於54除以9，用打直嘅寫法去寫呢個除式，用打直嘅寫法除，咁你都可以咧做到約簡嘅，係咪？咁而呢3種裏面咧，我自己覺得咧綠色呢種咧係最正嘅，咁你可以試下用打直嘅除法去寫。好啦，呢個就係乘數啦，係咪？E 就等於12乘以3啦，36。嗱呢一個，咁啊第一樣嘢就交換位置先啦，咁同學仔都應該識㗎啦。呢個咧就更加發揮到咧嗰個約簡嘅威力啦。咁咧我哋試下用打直嘅寫法啦，今次我哋全班一齊試下寫啦。D 就等於132除22，呢個係咪見到約簡嘅威力啦？好啦，132約2就得66，約2就得11，咁一眼就睇到啦。約11得6，
約11得1，咁 D 就等於6啦。咁又係啦，驗算自己做。咁驗算咧呢一度有啲特別嘅，就係由右邊開始驗翻去左邊嘅，因為佢題目嘅未知數喺右邊。咁呢個你留意。呢個都係啦，係咪好明顯係由右邊開始驗咧？一陣間。好啦，呢個調位先，第一件事調位，係咪好簡單？將個8乘過對面啦。好啦，8一如8，8六48，咁200啦。咁應該都做完啦，係咪？好，咁啊呢個密碼我哋唔做啦，我哋做直接咧就跳過去。咁啊，你中意翻屋企可以自己睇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去咧呢度堂課呢個學一學咧點樣去寫一條方程出嚟。呢個13加 m 的結果是60。呢度呢個是就講咗俾你聽，呢一個古仔嘅結局係60。咁呢個古仔發生嘅事情係咩咧？就係13加 m 就係呢件事啦。13加 m 呢件事就係60啦。咁我哋知道呢條係一條加法方程，咁所以咧我哋就要用減法去逆算，用減法去逆算。點解咧？嗱，60去將佢分咗做，我哋咁樣睇啦，呢度唔夠位，再解多一次啊。60成條係60，就等於13同埋 m 呢兩個部分，係咪成條係60？咁即係話我哋知道呢度係60，因此呢個 m 其實就係60減13。咁呢個就係你腦海裡面嘅思考。咁但係我哋就算唔識咁樣思考啊，我哋咪用逆算咯，直接用逆算去處理咯，係咪啊？琴日係咪我哋唔係琴日啦？呢排我哋都學過呢啲心算啦。60減13咧點心算啊？一齊諗啦嚇，我哋60減13一齊減10先。60減10剩低50，50再減3剩低47啊！大家都心算到啦，叻仔叻女。好啦，咁啊嗰個心算嗰個技巧啊，要學一學啊。60減13係等於60減10再減3，咁啊呢個好重要嘅。好，接住呢個 a 嘅5倍嘅結局就係20，所以 a 嘅5倍結局就等於20。a 嘅5倍點表示啊？5a 上學期學過啦呢個，咁 a 自然就等於我哋啱啱做過啦，攞個20除以5啦，呢個打直寫。咁當然如果同學仔過渡唔到嘅，你用20除以5咧，呢個都係可以嘅。咁 a 自然就等於4啦。好啦，一場表演裏面有男演員約該個，女演員10個，共有26個。咁問你個男演員有多少個？咁嗱，真正嘅方程就嚟啦。咁因為佢冇俾未知數你啊嘛，所以咧我哋咧就要假設呢個未知數啦。所以我哋就要寫設句。呢個咧最重要嘅，俾粒星星佢啊。第一個步驟設句，設。咁啊設啲咩咧？男演員啦，咁啊睇翻佢個問句啦。設句就係由問句而嚟嘅，即係呢一度設句係由問句而嚟嘅，好簡單嘅啫。通常我哋設去做將個多少變做 y， 咁我哋就會假設男演員有 y 個，你會發現咧句號，你會發現咧其實淨係得呢個設同個 y 係我哋新加落去嘅，呢個設同個 y 係我哋新加落去嘅。其他咧都係喺個問句裏面抄嘅啫，過唔過渡到？咁我哋就可以
假設咗呢個男演員有 Y 個咯喎。OK， 呢個係第一個步驟。第二個步驟咧就係將呢個 Y 啊，將呢個 Y 咧放翻入去男演員嗰度。而家我哋就放翻入個古仔入邊啦，佢就唔係若該個咯喎，佢係 Y 個啦。咁啊，成個故事成立咗啦，即係男演員 Y 個，女演員10個，共有26個。咁呢個故事嘅結局係26，個結局係26。咁啊，呢個係個咩故仔咧？共有，逢親共有可以係加法或者減法嘅故仔。咁呢度好明顯就係加法嘅故事啦，所以就係 Y 男仔加埋女仔就係總數啦，就係26個啦。掌唔掌握到？咁啊，即係因為書都有啊嘛，所以其實你就唔使寫啦。咁但係你要明咯。咁 Y 自然就等於26減10啦，逆算啊嘛。咁啊做到唔再做啦，我哋。咁呢度佢都教咗你啦，咁你可以定一定嘅設未知數，即係呢一個，呢個設係我哋寫，呢個 Y 係我哋寫嘅，好唔 OK？然之後依照提議建立方程，提議即係呢個提議嘅意思，即係個故仔，跟翻個故仔寫個方程。好，跟住就解方程，我哋識咗啦。OK， 寫答案啊，驗算寫答案呢啲我哋本身識嘅。咁即係話而家呢一個環節，我哋新學嘅嘢係呢兩嚿新學嘅嘢。OK， 好啦，呢度再望一望佢啦。呢一個係問句，問句係照抄翻落嚟。我哋自己加俾佢嘅嘢係個設同埋個 t， 自己加俾佢嘅嘢係個設同埋個 t。好啦，咁你會睇到呢個故事咧，最終個結局啊係4個。咁啊，呢個就係個結果啦。咁發生咩事先會出現呢個結果咧？我哋睇一睇咯。咁啊，若該個而家就唔係若該咯喎，而家係幾多個啊？我哋假設咗咯喎，係咪啊？我哋知道係 T 個啦。小丑咧準備咗氣球 T 個，同埋橙波波12個。佢就話啦，綠色比橙色多，綠色比橙色多，又係呢一個結構咯喎。綠色比橙色多，即係綠色多；綠比橙多，即係綠嘅多。換個説話講，即係橙嘅係少啦。非常好，就掌握到啦。咁啊，橙就得12個，橙係少啲嘅，係咪？咁綠色係多啲嘅，咁綠色係 T 啊嘛，綠色係 T。咁綠色嘅係咪自然就要用減4啊？sorry， 綠色嘅係要減去橙色呢12個，就會得出4呢個相差。有啲同學可能諗，咦，劉 Sir， 我用 T 減4等於12得唔得？調色其實都得嘅，不過呢個就係另一個故仔啦。呢個故仔嘅結局咧就係12。好，我哋好簡單就做埋佢啦。咁 T 就等於4加12啦。咁 T 就等於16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呢個做咗啦。咁啊，記住咧，應用題要寫翻個答句啦。好啦，我哋望一望呢一個飛天章魚啦。呢個飛天章魚又係啦，佢就係一樣咁樣寫個假設句啦。設佢今次佢強迫你係 H， 古仔嘅結局係32。呢個故事係一個共有嘅故事嚟嘅。咁 8H 係32。因為每條機械臂嘅座位數量相同，
所以係乘數，8h 係32。咁我哋個簡單嘅做法咧就係 h 等於32除200啦。咁你自己做埋佢啦。好，再望下主題樂園，我哋又係睇個問句啦。睇個問句，黃老師買海豚幾多個？佢都假設埋啦，咁咪可以抄落去啦。將個多少改咗做 e， 即係咁樣樣。咁啊睇翻呢條題目咧係一條咩題目啦？咁啊佢話俾你聽係 e 除以5啦。咁我哋自己去分析下係咪真係 e 除以5啦？佢買咗一堆海豚鎖匙扣，而家唔係若該個啦，係 e 個買咗 e 個平均分，真係除數喎。平均分俾5班嘅學生，即係 e over 5啦 ，e over 5係啦，就等於每一班得到嘅數目等於28，咁 e 自然等於28乘以5啦。嗱，又係我哋表演我哋乘法速算嘅時候咯喎，記唔記得我哋學過乘5係點樣做速算呢？咁我哋嗱，你同學仔已經知道係點做速算啦，係咪啊？28乘以5啊，我哋知道乘法最勁係咩啊？最勁就係2、5得10啊嘛，所以我哋拆個2出嚟。咁另一邊係咪剩低14啊？跟手呢度係咪2、5得10啊？OK， 所以我哋就可以速算到 e 就等於140啦，係咪咧？咁啊，搞唔掂嘅咪死計咯，冇乜所謂嘅，就係唔識速算，我哋可以慢算噶嘛。好，呢度叫你自己去創作條應用題啦。咁你今晚翻去自己做咗佢啦，我哋唔做啦，唔一齊做啦。OK， 我哋做一做條堂課。好啦，而家用2分鐘做咗條堂課去。咁啊，俾少少時間你哋啦。咁啊，逢親呢，嗱，佢已經咧將嗰個強迫咗個切同埋個 A 俾你啦。咁所以其實你就係喺翻嗰個問句嗰度咧去揾嘅啫。所以你就係將這部吸塵機的原價咧抄翻落去就可以啦。好，跟住就睇下呢個咩故仔咯喎。呢個故仔係一個減法嘅故仔嚟嘅，減咗150蚊。呢部原價係幾錢啊？原價係 A， 原價係 A。咁呢個故事嘅結局係乜嘢？個結局就係吸塵機嘅售價啦。所以呢個故事嘅結局，吸塵機個 A 我哋寫翻喺前面啦，就係399。呢個399係嗰個售價，售價點嚟㗎？就係將吸塵機嘅原價減咗150蚊，就係399啦。咁 A 梗係貴過399啦，係咪？所以 A 就等於399加150。聰明嘅同學咧，我哋又可以睇啦。呢個399加150，其實又係唔使直式嘅。喺個150嗰度咧，俾1蚊過嚟，咁成條數係咪俾1蚊過去？係咪變咗400加149啊？咁係咪舒服好多啊？嗱，睇明佢啊！呢個要，其實呢啲應該2、3年班老師有教過㗎，你哋做得聰明啲。咁 A 咧，自然就等於549啦。好，睇下一題啦。係啊，俾咗你添，唔緊要啦，delete咗佢先。好啦，咁我哋又係啦，我哋中意切係乜嘢未知數都可以嘅，切做 Y 都得嘅，切做 X 都得嘅。視乎你自己快樂啦嚇，切做乜嘢嘅都 OK。咁啊，假如我切去做 Y 啦 ，OK。咁我哋睇下點樣咯喎。OK， 每一題係 Y 分，所以我哋將呢個 Y 寫翻喺條題目度，每道題目係 Y。佢答啱咗15題，題題都 Y 嘛，咁15題題題都一樣，咁係乘法嚟㗎啦。因為寫住個共字，個結果就係75分。咁 Y 我哋最好就用打直嘅寫法啊，75除
15，咁係咪可以約揀啦？咁咪一齊約揀啦，約5，15同埋3，有冇得再約啊？有得再約啦，咁咪自己做埋佢啦。好，呢個咧女乘客有幾多個？咁咪抄落嚟啊！假設呢個，咁我哋一齊寫啦。女乘客有 Y 個，咁我鍾意用 Y 嘅，咁我哋就將呢個 Y 咧寫返個題目度喎。男仔係女仔嘅一半，有男仔18個，個結局就係18啦。咁發生咩事咧？我男仔係女仔嘅一半，咁係咪即係我將個 Y 將啲女仔一分為二，斬開2件，就係變成男仔啊？咁我哋又唔好咁殘忍啊！好啦，我哋將啲女仔嘅數目平均分2等份，每一份就係男仔嘅數目啦，係咪？即係話女仔就等於18乘以2啦。咁 Y 自然就係等於36啦。好啦，咁啊嚟到呢度咧，咁希望同學咧都大致掌握。咁我哋又做少少總結啦。每一題裏邊咧，我哋咧其實就係需要喺嗰個未知數做咗一個設句先。每一題裏面做一個設句，做一啲應用題，做一個設句。個設句點嚟嘅咧？翻去上邊先，翻去上邊。好，呢度個設句咧，其實就係由問句嗰度嚟嘅。你可以望住出邊啦，唔使得揭書嘅啦。由喺個問句嗰度嚟嘅個設句。咁我哋只係需要咧加上一個設做開頭，同埋決定個未知數，就可以做到個設句啦。跟住然之後咧就寫翻個故仔。咁啊，通常我哋先寫結局嘅。好似呢條咁樣，個結局係26，個結局係26，咁啊等於26。咁再睇下呢個究竟係加減乘定係除嘅故仔啦。咁就去列寫翻條方程，跟住接住就係我哋之前學過嘅加減乘除4種嘅解方程嘅方法啦。咁我哋會用逆運算啦。咁今日提到乘同除，我哋都講過啦。乘法嘅方程咧，我哋可以咧用除法呢個逆算咧去解決。咁我哋做除法嘅逆算嘅時候咧，我哋咧係可以咧係做呢個直式嘅，打直去寫嘅。咁啊，揾翻一題先。呢度係咪？我哋將呢個32除以8係可以打直去寫嘅，咁就比較快約揀。咁啊，今晚翻去咧就做咗完成咗個作業去，好冇？咁啊，唔識嘅一樣啦，WhatsApp 問我啦。咁啊，大家好好加油啦，辛苦晒啦，拜拜。